咧就係春夏之交嘅年輕嘅導演咁樣。一開始我就係拍一個我想拍嘅嘢啦嚇，咁所以即係我覺得我都幾幸運嘅。咁嗰陣時就醒起翻，我細個嘅時候咧就即係其中一個喺我嘅懂事大部分時間裏邊咧，個生炒落米飯就賣5毫子。咁其實仲我再細啲嘅時候咧係賣3毫子嘅。你點樣諗呢個對白？因為呢個對白咧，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記得咧，就係啲老人家經歷過打仗嗰啲咧，通常即係勸我哋逆來順受啊嘛。年代唔同啦，即係我覺得我哋每個人生活喺唔同嘅年代，都係對一個年代嘅即係嗰個時候嘅一啲反應。唔理解嘅社會發生咩事，當時適逢吹風頭啦，咁就都想做啲嘢去幫件事。我唔知道喺社運圈子裏邊多唔多人係遇到呢啲孤獨，但係其實我自己親身經驗嚟，去到12點半啊，去到散咗水，即係嗰下就係跌得好犀利個心情。即係我住新界嘅，咁我出到嚟灣仔，散咗水啦，咁樣嘅咩？即係嗰陣時個感覺係好孤獨，唔一定係指向性嘅政治，可能純粹有個老師想搞一啲比較另類嘅課外活動，但係都唔做得嘅，咁變成就係都係嗰一代人係俾人綁住咗，報紙啊嗰啲睇唔到，即係真係要去認真去認識呢啲人先了解到。咁跟住嗰陣時我就知道原來即係社會運動係真係要慢慢一步一步做落去咯。有個前輩同我講咧，佢話你咩人就會拍咩片。咁其實嗰個係邱禮濤先生。喺呢一個社會，喺呢個世代上面，我哋幾時先至深足啊？個樓要起到幾高？我哋要發展到幾多？將翻一啲唔為意或者係被所謂可能就係大家隱藏咗嘅嘢喺呢度再嘔翻出嚟，又呈現翻佢嘅價值咁樣。就係即係小野嗰個即係嗰套片裏邊嗰個主角咧，嗰種言不由衷，譬如同阿媽講，我去自修室温書啊咁樣，其實都去緊㗎，但係一去到咧見到個台灣民主史咁樣，即係就掏出嚟自己喺度睇。我真係覺得，因為我真係咁嘅，10年前我即係竟然10年後終於喺個銀幕度見到自己咁樣。我會覺得，如果你喺一個咁重要嘅分水嶺嘅時候，你決定去關心呢個社會咧，呢樣嘢好難得。我覺得，譬如入邊嘅爺爺，其實佢去種富貴竹，其實都係一種社會運動嚟嘅。我就覺得搞電影其實係好攰咯，講完啦。真係好攰啊！楊 Sir